關鍵咧就係睇呢一個河景，我哋好多街坊之前咧都叫我過嚟實地拍啲河景俾大家睇下，75方完全冇遮擋嘅。Hello， 大家好啊，我係阿 Ken， 今日咧同阿 Tommy 又嚟到我哋嘅珠海斗門湖三路啊。咁我依家咧就嚟到都會大景呢一個項目啊。咁呢一度咧近期咧係新加推咗嘅，之前咧我哋係拍咗佢嘅2棟啦，依家咧1棟咧都係正式做緊一個加推啦，可以正式落定啦，而且揀嘅樓層咧低到高任你揀，75方啊，咁又係睇湖景啦，睇河景啦，嗰個幸福河嘅河景啊，咁而且又係朝南向嘅2房，總銀碼最平咧65萬左右，你就可以買到一套2房嘅喺湖三路呢度喎。咁其實65萬嘅話，我哋計埋落嚟個單價去到幾多啊 ？Tommy？ 8,600左右。哇！呢一個價咧喺邊度啊？喺珠海其他地方買唔到。如果中山呢個價可以買邊度啊？只能買三鄉咯。係啊，三鄉、觀山水、繁花里嗰啲，係啦，都要去到大裝修嘅呢度。嗰度大裝修都可能去到8,000幾9,000度喎。冇錯。觀山水啊，你諗下啦，呢度咧又係珠海，又係比較中心嘅位置，湖三路喎。啊，講緊咧，你同觀山水去港珠澳嘅距離差唔多啫嘛，係嘛？係。都係半個鐘左右。咁我哋有一期視頻測試咗啦，嚟到呢度咧實打實半個鐘。咁呢邊大裝修，咁依家呢一棟咧就係11月份咧就可以正式收樓嘅。咁我哋今日咧都會上去呢一個實景咧，去拍啲情況俾到大家睇下啦。究竟係實景見到嘅呢一個景觀係點樣嘅，個朝向係點樣嘅？睇下咧足唔足夠咧吸引你咧過嚟呢度咧去考察。咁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啦，呢個樓盤啊，咁之前嗰啲期數啊、擔心嘅嗰啲問題，我哋都有同大家去講咗。就在乎於你咧可唔可以接受到啊？因為畢竟咧8,000幾9,000零蚊嘅價錢擺喺度，依家成個湖三路咧最平就係呢個樓盤啦，係嘛？係。我覺得性價比最高就係呢個樓盤，因為咧9,000幾蚊，周邊咧我哋之前拍江山匯都好啦，南江拍案都好啦，都係要去到1萬幾嘅。江山匯咧最平嗰套2樓111,000幾，正常賣緊睇景嘅，去到幾多啊？13,000起咯。係咯，13,000幾，你諗下性價比幾高嚇？咁平嘅價錢要咩自行車係嘛？我哋國內有一句説話就係咁樣講，這麼便宜要什麼自行車所以話咧，有啲時候價錢一樣嘢咧，真係可以令到人咧可以忽略佢嘅一啲缺點嘅。咁我哋依家咧就係喺成個一個3期呢邊嘅園林啦，去行下咁我哋一路行過嚟咧，就喺外圍呢邊嘅。咁其實你可以見到啦，3期嘅園林咧已經係鋪到已經係接近6、7成左右。因為前面呢2棟咧係比較優先收樓嘅，今年嘅呢個年中咧應該差唔多啦，5月份、6月份左右咧就收樓噶啦。我記得係5月尾5月尾收樓噶啦。所以呢邊嘅園林佢要先整好，到時我哋嗰度咧嗰個2棟啊、1棟啊，佢嘅後期啲收樓啊嘛，所以佢樓下嗰啲園林咧，依家係隨住佢裝修嘅嗰個工期咧，慢慢就會鋪好。因為如果你依家鋪好，到時佢嘅工程啊嗰啲嘢又搞埋一齊，啲園林咧又要修整就比較慢啊嘛，所以呢一度嘅話咧就會偏慢少少啊。咁呢一度咧，我哋1棟啱先講到個收樓時間啦。咁其實佢依家在售緊嘅一個情況係咁樣嘅，佢1層咧係有5個單位嘅喎，5個單位咁咧依家攞出嚟賣嘅可以即刻落定嘅咧就係75方04到01單位4個單位，佢咧1層有5個單位嘅。咁有一個單位咧就我哋05嘅，就係98方，咁佢咧係未正式出售嘅。98方可以揀嘅有邊度啊 ？Tommy？ 2棟。係啦，2棟就係我哋嗰棟。我哋上次去拍過嗰個實景嘅情況，亦都係同大家分享咗點解話推薦呢一個戶型格局咧，就係因為南北對立做嘅嗰個格局咧係比較舒適，比較居住起身咧比較舒服嘅。咁呢一個亦都係我哋推薦嘅呢一個原因啦。咁如果係細面積咧，就係我哋1棟1單元啦。我哋呢度可以行過去，一路咁樣行過去咧，帶大家去1棟嘅樓下咧包括成個實景咧去睇下咁佢呢一邊睇嗰個景觀咧，我覺得係比較靚嘅。
成條河咧，中心河唔係話成條好大一截咧，你都可以見到啊！真係有啲時候你要揾咁樣嘅河景，而且價錢又要適合，真嘅係好難可以即係融合到下呢一樣嘢。冇錯。係啊，而且咧，即係最照咧係咩咧？係近河邊，係再唔即係唔會再起樓噶啦。係啦，冇錯，因為嗰塊地咧，你起極都有限，同埋嗰度有一條路啊，所以基本上唔會點樣去變噶啦。同埋咧，周邊該拆嘅都拆晒，嗰啲依家即係你見到嗰啲舊屋自建嗰啲啊，係因為之前咧徵收嗰陣時啊，可能有啲咧傾唔啱嘅，唔想搬嘅，咁後期嗰個商諗住啊，算啦，咁你都唔搬，你咪喺嗰度咯，咪由你咯，反正你係遮唔到我嘅，係嘛？嗱，佢依家咧呢一棟咧就係我哋嘅一棟，我哋固定喺度。啊，一棟咧咁其實分兩個單元嘅。啊，我哋比較靠近左手邊嘅咧就係我哋嘅一單元啦，右手邊咧就係二單元。依家再售緊咧就係我哋嘅一單元嘅部分啊。咁咧我哋後期會 P 一 P 嗰個後果圖俾大家睇啊。咁呢一棟咧就係我哋嘅幾棟啊？3棟。係3棟冇錯，因為呢一度數過嚟咧係嗰個基數係1357。呢度咧係偶數，佢係咁樣分嘅。啱開始我都數錯咗啊，數錯咗。啊，咁我哋依家咧就慢慢行過去啦，我哋嘅一棟啊，去嗰度睇下。好，依家咧就上到我哋嘅一棟一單元嘅18樓嚇。咁咧嚟到18樓咧就係實地咧拍一拍我哋75方嘅景觀俾大家睇啦。咁我哋同大家介紹下先，佢呢一層咧有5個單位，2部 lift 㗎嚇，2部 lift。咁伙數咧就會多一戶啊，正常咧係4伙2梯㗎嘛。咁佢咧有4伙我哋嘅一個75方嘅單位，有一伙咧係98嘅啊。咁之前咧其實75方嘅單位咧喺佢做特價，即係講緊7800幾蚊嗰一波特價嗰陣時已經係加推出嚟做應酬㗎啦。嗱，咁嗰陣時咧就只係有呢一個10樓以下嘅單位啦。咁我哋依家上到呢一個實地呢一邊拍攝咧就係18樓嘅。咁其實依家咧係正式可以落地，18樓咧都係可以即係你睇啱咧就落定就 O K 㗎啦。已經中高全部都放出嚟㗎啦。咁價錢咧自然都會高啲嘅，去到9000蚊左右啊。低樓層咧就8500度。咁我哋依家先睇一睇我哋04呢一戶單位，呢一度咧係04、03，跟住咧02、01啊咁樣排過去嘅。咁我哋先睇睇呢一邊嘅格局先啦。首先入門我哋可以見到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入戶花園位喎。咁都係有個位置俾你擺洗衣機啊，到時有個推拉門喺呢一個位置嘅啊。不過呢一度咧係清水樓，就見唔到嗰個裝修效果，可能咧會睇落去個效果，大家感受咧會差啲嚇。咁就冇辦法，因為咧個板房未做出嚟。呢一度咧係廚房位，咁我哋預咗個廚房咧預留咁樣嘅一個空間俾佢啦。咁呢一邊就係功能區。啊，咁其實呢個位仲可以擺個冰箱嘅，擺個冰箱。咁其實咧已經係75方嚟講咧係達到嗰個標準嘅。咁個餐客廳咧就咁闊啦。咁其實 OK 嘅，我覺得2房啊嘛，2房。咁其實最關鍵咧就係睇呢一個河景。我哋好多街坊之前咧都叫我過嚟實地拍啲河景俾大家睇下，75方完全冇遮擋嘅。咁見到嘅呢一個馬路啦，就係我哋嘅香海大橋，就咁樣轉個彎就可以上去啦。跟住呢一條河咧就係我哋嘅幸福河嚇，對面咧就係幸福河濕地公園啦。之前拍嘅嗰個樓盤叫做南江柏安啊，就喺嗰個位置啊。咁呢度去到公園當然有一啲距離嚇，但係去到呢一個河邊咧就好近嘅，去嗰度釣下魚、散下步都 OK。下面咧有啲自建屋啦，同埋咧有啲舊期起嘅嗰啲別墅啊，江邊別墅，之前啲人咧都好識得嘆嘅嚇。咁呢一個咧就係10樓啊，75方呢邊嘅睇到景觀嘅情況，朝南向嘅啊。跟住睇下啲房間啦，睇下啲格局啦。咁咧就比較方正嘅，咁你擺床我預計都係擺米半最大嘅啦，米半嘅床啊，呢邊擺個櫃。咁其實咁樣咧就比較合理啲，同埋咧佢呢度房間睇出去呢邊咧係後面嘅嗰塊地就暫時咧未聽到有啲徵收嘅情況啦，就係咁樣嘅。因為嗰邊搭咗嗰個棚係佢嘅紅線啊嘛。係啦，咁有搭咗嗰啲
圍欄嗰啲咧就係屬於樓盤自己嘅內緣嘅路啦，內緣嘅一個地皮啦。咁後期亦都係整翻呢一個我哋嘅內緣嘅，因為其實呢塊地嘅話咧，自己呢一塊咧該起嘅樓咧就已經起咗嘅啊。咁嚟到呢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呢邊睇出嚟咧，同陽台咧係一樣嘅，啊朝南向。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75方嘅格局，同埋咧睇出去景觀嘅一啲出入啦，係啦。跟住我哋再睇下03嗰套單位嚇，就睇一睇佢嘅景格局咧，就已經同大家分享咗。呢隻單位03啊，03咁睇嘅景咧係同04係一樣嘅，因為本身就係鏡像嘅關係啊，係啦，我哋依家鏡頭可以伸出去睇睇啊，一模一樣嘅一個景觀視野啊，咁喺度咧都可以睇到嘉禾城啊嗰啲啦啊。最主要呢一個景觀咧係冇咩遮擋嘅，啊房間啊格局啊全部一模一樣，我哋就唔入去睇啦。再去睇下我哋嘅02同埋01啊嗰兩套單位。呢度咧就我哋嘅02啊02呢一套單位嘅。咁呢一邊咧又要同大家再睇下個朝向咯喎。呢一邊咧係朝東北向㗎嚇，啊咁今日咧係比較凍，所以我哋比較自然可以感受到個北風嚟啦，啊北風咧係呢個朝向嘅話咧就會吹到嘅，但係當然一啲風係冇咁猛嘅，啊就係咁樣嘅。對面咧就係江山匯，佢同98嗰套單位啊，即係移動嗰度睇出個景觀咧係差唔多，不過呢一邊咧會更加之冇遮擋，因為咧係最邊個位置啊，睇出去咧就係咁樣嘅。前面咧有啲田嘅一啲景觀啦，田園風景啊，係啦。啊，不過前面咧呢一個汽車檢測站咧就係咁樣嘅。啊，到時嗰條天橋咧行過去就係嗰個搭車去江山匯嗰度啦，啊，亦都係比較方便嘅，唔使你咧特登去兜個路口啊，再行過去啊咁樣嘅，啊，咁呢一個咧就係02呢一套單位睇到嘅一個景觀情況啦。我哋再去01嗰度，啊，咁其實上到工地呢幾期我哋都上工地拍，就係為咗追求一啲實景啊，俾大家去睇，因為平時咧。啲板房啊拍到爛、拍到臭都冇用，因為你睇唔到個真實嘅情況啊！啊呢邊一樣都係朝東北向嘅，咁朝南向就會貴啲，東北向都會平啲嘅。穩定低樓層 total 落嚟咧就65萬左右啦，咁高啲要去到70左右啊！大家自己心中會要有一個心理準備就得㗎啦啊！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呢幾套咧75方兩房單位嘅一啲實景嘅分享下。咁我哋咧除咗報到嘅呢一個價，我哋都有呢個粉絲回贈啦。咁回贈落嚟個價錢都係比較 OK 嘅。啊，你如果係最平65萬嗰一套計埋落嚟嘅話，可能都60。23左右啦，就可以俾到大家啦。啊，呢一個咧就我哋俾到嘅粉絲福利。好，咁我哋呢一期嘅節目內容咧就到呢度差唔多啦。啊，咁接下來咧我哋都會持續更新翻斗門湖心路呢邊嘅一啲樓盤嘅情況啊、配套情況啊，分享俾到大家，大家可以持續留意翻我哋嘅 channel。好，拜拜。